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共修 Buddy 傾下偈，我係 Jenny。Hi，我係 Kevin。你好啊 Kelvin，我哋又嗯，重聚啦，我哋又有係啊，共修嘅議題喎，係咪？係啊，我哋上次應該冇乜人聽過，或者唔係好多人聽過。我哋之前就做咗個節目係關於中醫養生啦，咁但係覺得有啲嘢唔係好啱，唔係好 click 啊，好似太過認真啦。我哋反而就覺得，咦唔係喎，其實我哋好多嘢其實喺傾偈入邊先至最大嘅產出。咁啊，不如我哋一齊同大家傾下偈啦，咁樣可能個感覺會好啲。係咯，或者係唔好擺咁多枷鎖落去嗰個 topic 上面，咁我哋就純粹係傾下偈，因為發現其實有時傾下偈，我哋都好似有好多得着啊，或者係有多啲交流，從我哋嘅交流裏面，大家都可以有多個思考點，或者係俾大家多一個選擇啦。其實都係。因為其實我記得咧，我之前係去日本嘅時候咧，有一間好有趣嘅京都嘅酒吧咧，大家覺得和尚應該係唔可以飲酒噶嘛，但係日本有一啲嘅教派咧係可以飲酒嘅。咁嗰陣時嗰個和尚就開咗間酒吧，然之後咧啲人問佢點解你和尚要開酒吧，咁佢就講佢話，咁既然大家嘅生活煩惱都係會喺酒吧度同人哋講嘅話，咁點解我唔喺一個酒吧度去解決人哋嘅生活煩惱咧？咁呢樣嘢其實我一路都覺得好深刻，甚至我去日本嘅時候咧，我都有同佢傾下偈嘅。咁但係呢個就係後邊嘅另外一個故事，因為其實都幾好笑嘅嗰個笑話，因為我唔識日文嘅粵語搞出咗啲奇怪嘅鹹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傾下偈呢件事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咁嘅狀態啦，即係其實有陣時你傾下，好似而家咁，我都唔知自己 exactly 講緊啲乜。咁但係因為我同 Jenny 其實喺生命入邊都有經歷過唔少嘅嘢啦，無論係工作啊或者身心靈嘅一啲層面啦，咁所以其實我哋相信應該好 casual 自在嘅咁樣傾下偈，唔多唔少可能都會跌到幾個我哋咁啱感受緊嘅想法，又或者一啲經歷過嘅事情，咁或者咁啱就係路過嘅你。咦，路過見到幾得意喎，咁我可能執咗去，無論係執咗去嚟用，又或者可能啟發到你去執其他嘅嘢，咁都可能係一個好有趣嘅過程。咁所以點解我哋覺得，好似越輕鬆，可能嗰件事就越好玩。咁就當我哋兩個傾下偈，咁冇人聽，咪就兩個傾偈咯。有人聽，咁就恭喜你可以一齊傾偈。咁可能第時邀請埋你一齊嚟傾偈。好好啊，因為咧，其實我哋都係一個比較。唔知咧，我覺得我哋都算係一個比較中意分享自己想法嘅人啦，或者係又或者有時我哋而家可能經歷咗我自己就係17年、18年開始去接觸身心靈嘅，咁到而家都大概有7至8年嘅時間啦。咁跟住之後發現咧，有時有啲嘅話題咧，唔係個個人都會有共鳴嘅，特別係。大家都係勞勞役役啊，或者係要返工啊，或者係好多要為生活嘅諗法嘅時候咧，我哋有時有啲嘅 topic 咧，唔係話即係每一個人都會有感受。但係可能我哋兩個都係接觸過身心靈啦，咁所以當我哋去傾一啲偈嘅時候，或者去套用翻我哋學習嘅工具嘅時候，就發現其實原來有啲嘢係諗得通㗎，可以解決得到㗎，或者係可以有更加好嘅嗰個選擇啦，有更加好嘅方法可以去做到同一件事㗎。咁就係呢一種嘅得着，或者係從我哋大家溝通嘅時候去俾到大家嘅得着，就覺得其實我哋從我哋而家呢個傾下偈一個 conversation 上面，其實我哋都可以將呢一樣嘢去俾有緣人啦聽得到咯。咁就當然我哋唔係話想說教啦，我哋唔係想教你哋啲乜乜乜，但係純粹係我哋由一路行到而家嘅時候，發現咗有啲事情，原來可以咁樣處理噶。咁睇下會唔會大家有啲啟發，或者係如果幫到大家咁就固之然好啦。咁如果唔係的話，我都好贊同。咁就當我哋一個禮拜或者幾日去傾一次偈咯。咁因為我哋傾偈裏面，我哋兩個 as 一個共修 buddy 都會有一個啟發俾到大家。其實我哋會叫共修 buddy 咧，亦都係同傾下偈呢件事係一個好有趣嘅緣分嚟嘅。因為其實我同 Jenny 嘅認識咧，算係非常之轉接。因為我老婆其實佢都係香港人啦，咁佢一開始就係去比較我覺得叫泛身心靈啲嘅，即係一開始其實可以話入門我哋去接觸類似身心靈嘅嘢咧，其實就係寵物溝通嘅。咁喺寵物溝通上邊咧，其實就比較叫做非科學可以驗證嘅事啦，先咁樣講啦。咁所以喺呢個層面上面，咁我哋嗰陣時就接觸。咁嗰陣時我就完全唔信嘅，我係完全你可以想象香港好典型嘅嗰啲叫做理工男，係咪都會咁叫嘅？香港都係台灣好中意叫理工男嘅。總之就係諗嘢好邏輯嘅嗰種人啊。大部分香港嘅男性都係咁樣噶嘛，所有嘢都係用邏輯行先嘅。總之你證實唔到嘅嘢咧，就全部都係偽科學，全部都係迷信咁樣 whatever 啦。咁所以我由始至終舊時都係咁嘅。咁但係嗰陣時咁我太太佢就開始接觸
呢啲身心靈嘅嘢，咁所以我亦都有機會睇下呢啲係咩嚟。咁嗰陣時佢就因為一個緣分去上堂嘅時候就識咗 Jenny 啦，咁所以 Jenny 就係佢嘅同。咁而我咧其實亦都慢慢喺條路上咧咁啱就接觸到一個身心靈工具。其實我由始至終都淨係接觸咗一個身心靈工具啫，就係人類圖。哦。係啊，因為我其實係好唔能量派，亦都唔可以抽象派，我連占星嗰啲想望下咧，其實我都睇唔明嘅。咁所以咧，其實我真係 Jenny 之後，大家慢慢一集又一集去認識佢，就會知道其實 Jenny 識好多身心靈嘅工具，咩都會接觸下啦。因為佢咁啱亦都係人類圖入邊嘅1/3啦。咁對我嚟講呢個意思咧，就係揾到一樣嘢就 all in 落去，我就係中意呢樣嘢嘅啫。咁所以咧，兜兜轉轉下咧，咁其實我同 Jenny 嘅認識就係因為我老婆有陣時會約 Jenny 出嚟，咁所以咪會見面咯。咁啊間唔中吹幾句偈啊，跟住然之後就講下啲唔同嘅嘢啦。咁但係咧，去到近1-2年，我嚟咗台灣之後咧，就反而有機會同 Jenny 無啦啦咧會 touch base 咧，真係發現我哋有好多嘅共同話題，係無啦啦一 touch，大家都有媽咪 issue，大家都係咁啱都係 face 住，咦同媽媽嘅相處上面有啲嘢依排學緊，你又係，你依排有頭痛，我有三叉神經痛啊。大家依排又一齊研究緊中醫，總之有好多好多嘅呢啲嘅巧合，咁跟住我哋就開始講好有趣，我哋就好似一個共修 buddy 咁樣，每一次傾偈咧，跟住大家都好似有啲嘢係有個共同嘅 topic，好似好 match 啊，有啲似咧，有啲身心靈嘅說法就係類似嗰啲叫做 twin flame 咁樣啊，硬係好似有啲嘢共同共修嘅課題，咁所以點解就會構成到我哋一個咁樣嘅合作，就係覺得咦，咁既然我哋都有咁多共修課題 anyways 都傾下偈噶啦。咁可能其實外邊仲有好多嘅人都係咁啱同我哋，喂，我都係經歷緊呢樣嘢，我都有媽咪 issues，類似咁樣嘅狀態。係啊，好少嗱。首先我唔知道你哋第一個學嘅身心靈工具係寵物溝通啦，而其實我都係第一下接觸嘅，我都係學寵物溝通先，真係俾錢去學，都係想幫動物啦。而我哋首先其中一個，我覺得我哋嘅 magic 嗰個位咧，就係我哋有時有啲嘢咧係好相似，但係咧又有少少唔同嘅。例如我哋大家都有養過寵物啦，但係你咧就係狗仔派為主嘅，咁我就係貓貓為主嘅。咁其實呢一個就係喺同之中，其實又有少少唔同嘅一個咁樣嘅微妙嘅關係啦。咁但係就係從一啲喺相同嘅情況底下，我哋就可以去 further develop 啊，或者去再去溝通啊，或者再去交流啦。咁而你係學過人類圖啦，而你頭先啱啱咪都講過話，你唯一學嘅就係人類圖呢個嘅工具啦。而我就係除咗人類圖之外咧，我基本上好多我都有涉獵到或者有涉及到啦。咁但係我哋就係喺呢啲和而不同嘅情況底下咧，就有多咗好多嘅交流啦。咁就可能正正大家嗰個和而不同嘅情況底下咧，嗰個交流咧就會好有深度啦，又或者係我哋嗰個闊度咧都好廣泛咁樣，可以去講到好多嘢，或者係大家再去用唔同嘅認知或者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思考模式去討論一件事情，咁令到大家嘅得着點咧就會多啲啦，或者係會舒服啲咁樣咯。其實我覺得咧，呢個某程度上咧就係身心靈嘅本質，因為其實我之前有聽過一個說法，其實我自己好 buy 嘅就係，因為身心靈雖然香港唔算非常之蓬勃，但係都有唔少人開始會想透過身心靈更加了解自己。而我覺得好多人對身心靈呢個概念入邊唔識嘅人固然同識嘅人嘅睇法好唔同啦，咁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可能其實啱啱聽過身心靈，或者你身邊有呢個人去又接觸身心靈，你硬係會覺得一種身心靈嘅就係呢啲全部都係啲神神怪怪嘅嘢，但係其實我自己心入邊，我覺得身心靈冇咁複雜，身心靈其實就係3個字啫嘛，身體啦。你嘅心態、你嘅感受啦，同埋靈性嘅部分。咁你每一個人，無論你嗰樣嘢個身心靈，你係講緊占星又好、寵物溝通又好、人類圖又好，你先將呢啲嘢放埋一邊。咁你有冇照顧你嘅身體？你想唔想了解多啲你嘅身體同你講啲咩先？如果你想嘅話，其實呢個咪就係身咯。你想唔想了解你自己嘅感受？咁如果你想嘅話，就好似譬如話薩提爾去了解自己入邊冰山理論入邊唔同嘅感受。咁呢個其實都係心嚟嘅。咁靈性，你去接觸佛學嘅，或者你去接觸哲學嘅，其實都係一個靈性嘅修為嚟嘅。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身心靈其實呢樣嘢冇我哋想象中咁 we 混混，亦都冇想象中咁抽象。而其實身心靈所有嘅嘢都喺我哋每一日嘅生命入邊，亦都係正正呢個原因。點解我覺得我同 Jenny 雖然接觸嘅工具唔同，但係其實殊途同歸，因為其實大家睇嘅眼光都係睇緊同樣嘅嘢啫嘛。我睇人類圖嘅可能就係睇一個人究竟佢入邊點樣可以活出佢嘅自我，咁可能Jenny 對於佢嚟講，佢會研究靈氣啦，佢會研究 SRT 啦，佢會研究奇門遁甲啦。咁可能好多嘅呢啲唔同嘅工具，最後翻到去最尾入邊，其實我都係點樣去更加認識自己。只不過係大家喜歡嘅手法唔同，就好似佢話齋，佢係貓派嘅，我係狗派嘅。咁但係貓派同狗派，anyways，你都係喜歡一個生命。
佢嗰種綻放嘅感覺。咁其實呢件事嘅本質係冇唔同，只係佢個載體唔同咯。係啦，就係嗰個殊途同歸嗰個感覺，同埋我覺得我哋另外一個同歸點咧，就係我哋都係比較一啲落地係嘅身心靈信奉者嚟嘅，即係冇信奉啦，即係一個落地嘅人啦。簡單啲嚟講，我哋學習咗啲身心靈啊，學習咗工具，我哋唔會將我哋嗰個嘅責任啦，去抌咗俾佢嗰個工具度。有時可能就話點解個工具變咗做主導，但係反而我哋會係希望自己做翻自己生命嗰個主人，從我喺唔同嘅工具度，我自我認識，我自己點樣可以，無論喺身體嘅層面啦、心靈嘅層面又好，或者靈性嘅層面上面啦，我哋去學到習咗嘅工具，都係想幫翻自己，然之後將個責任擺翻喺自己上面，或者咁講，簡單啲嚟講係，我覺得我哋都會係我哋去用個工具嘅人，唔係俾個工具用翻嘅人啦。因為有時我看見嘅，或者我曾經我亦都試過啦，係好沉迷嘅。沉迷就係譬如 SRT 啦，即係 Spiritual Response Therapy 啦。大家未聽過呢一樣工具嘅朋友仔，就大概就係佢會係有一系列嘅圖表，然之後你會用靈擺去揾出一啲嘅答案，然之後再進行清理嘅一個工具。咁曾經啱啱認知嘅時候，可能都會比較依賴咗呢一啲嘅工具嘅，就覺得點解清咗啦，明明清理咗，但係點解都好似啲嘢未發生到嘅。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嗰個我哋踏入身心靈嘅時候，好多時都會涉獵到啦，或者係行過嘅一條路，就係你過分依賴工具，然之後你唔知道失去咗自己。咁所以我哋相同嗰個位置就係我哋而家開始都咁多年啦，即係都好，我哋都學習咗，即係認知咗都比較長嘅年資啦，認知到邊一啲位我哋係可以用工具去幫手，令到佢可以行一個唔好行冤枉路，可以或者行一個行快少少嘅路，或者係令到我哋知道自己發生嘅咩事，然之後可以好重點咁樣去解決嗰件事，instead of 我不斷乜嘢都交翻俾佢去處理咯。跟住啱突然間講咗國語，我覺得啱啱你講嗰樣嘢咧，嗰個知道自己行緊咩路，其實對我嚟講幾有共鳴感，因為我覺得有陣時確實所謂接觸個身心靈，又或者更加了解咗自己嘅身體、心靈狀況同埋靈性，其實最後個結果，可能你都係會喺行嗰條路嘅時候，你都會帶有好多嘅迷失，因為人你本身就會經歷好多嘢噶嘛，咁所以你肯定喺個過程入邊多多少少你唔會突然間，其實有陣時我反而會見到有好多接觸身心靈嘅人，可能佢突然間會覺得哇，我所有嘢都好正向嘅話，可能佢真係嘅，但係有陣時我會有個 question mark 就係你真係正向定係你係想自己淨係得正向咧？呢個係一個問號，可能佢真係可以做得到，我唔知道。咁但係對於我自己嚟講，我做唔到啦，至少。咁所以我就會發現，反而對我嚟講，用一個比較身心靈通俗啲，又或者大家聽起上嚟可能覺得有啲娘嘅字，就係其實你有冇帶住覺察去行呢條路？因為其實我成日覺得，即係譬如話，如果你走喺呢條路入邊，可能我都係會帶有恐懼嘅，我都係會帶有焦慮嘅。但係你所謂嘅帶有一個覺察，即係你知道自己發生緊咩事。我知道自己而家係帶住呢個恐懼，但係我係帶有一個選擇去行呢條路咧，個感覺同你覺得全世界都迫害你嘅感覺係唔同。因為我覺得好多人，尤其是喺我接觸身心靈之前嘅時候，我就係會成日都係咁樣咯，就係覺得全世界都係同你敵對嘅，全世界都係逆流嘅，即係嗰個逆流又未知咁負面嘅，但係你就會覺得好似外邊有好多嘢都係唔係一件好嘅環境。可能而家喺香港都會咁嘅感覺，咁然之後你就會覺得我點樣做任何嘢，我要力挽狂瀾去令到喺呢個唔好嘅環境入邊創造一個最好嘅未來出到嚟。但係喺嗰件事嘅過程入邊，究竟你可以做啲乜咧？其實好多時我哋會變得好似好無助。其實嗰樣嘢咧，好似我做好多嘢，但係好多時我做好多嘢嗰個背後，其實只係想嗱，我做晒噶啦，你睇下我做晒都係咁啫嘛。同你帶住一個覺察，係覺得有啲似就係，即係其實你自己揀得呢條路，咁我就願意接受呢條路嘅後果同結果咯。咁然之後就好好經歷呢條路入邊會俾我睇到嘅風景。我覺得喺我從以前完全唔掂任何呢種所謂嘅神怪嘢，呢種嘅 we 混混嘢，到我接觸人類圖呢個，我覺得算係呢個最邊緣嘅身心靈工具嚟講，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最大嘅改變，同埋我覺得喺我眼中身心靈係一件咁樣嘅事咯。
都係啊，其實說到底都係你有冇得選擇咯。因為我哋從前我未認識身心靈工具或者未認知到有呢個派系啦嘅時候，我就覺得咩都冇得揀嘅，即係覺得有啲嘢有啲負面嘅事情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咧，好似就一定要接受或者一定要受。但好多時其實原來所謂嘅吸引力法則啦，吸引力法則呢一樣嘢，我覺得我哋後面都可以花一啲集數啊或者篇幅去講。我覺得好多人都誤解咗吸引力法則呢一樣嘢，咁我哋可以容後再談。咁就係，但係就正正就係你有時你自己帶住嗰個能量，或者你而家呢一刻發生緊嗰件事情，其實某個程度上係因為你自己發出嚟嗰個頻率，然之後吸引到呢一樣嘢，呢個事情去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噶嘛，咁就變相好多嘢都係，如果你攞翻個責任，你開始覺察自己個身體啦，你個心裏面嘅一啲嘅諗法啦，又或者係你個靈性、你嘅靈魂又好啊，或者係各樣嘢想表達啲乜嘢 message 俾你嘅時候，如果當你有咗呢一個渠道去俾你認知到身體講緊啲咩 message 俾你咧，你嘅情緒、你個心理講咗啲咩 message 俾你嘅時候，某個程度上，你有好多嘢你都可以迎刃而解啦，又或者你可以去處理得到。而頭先你啱啱所講話正念呢件事咧，我都覺得係好有共鳴嘅，就係因為好多時有啲人咧會突然間講，我咁樣係咪好 positive 啊？係咪好 positive 啊？咁樣，咁我就會覺得，如果你真係一個正能量嘅人，你就唔會去諗自己係 positive 定係 negative 啦，你就係多數就係你覺得自己唔係好 positive，你先會要咁樣講出嚟。我係咪好 positive 啊？因為你基本上你處於一個正面嘅狀態，或者真係好正面嘅狀態，基本上你都唔會諗我呢個係唔係等同於 positive 咁樣。有時就係有呢個分別，唔係我講就係咯，即係唔係我係好 positive 嘅，我咧而家就好覺察自己情緒，即係有時有啲嘢就係需要實行咯，或者係就係要努力咯，即係唔係話你學咗呢一啲嘅工具，或者係你知道身心靈咧，你就真係一秒你就可以冇事。其實都唔係，因為你用咗好多時間去令到你嘅身體出現問題，或者係好多時間令到你嘅情緒積累，可能有好多嘅情緒先會令到積累咗一啲嘅事情出嚟。咁你都要花少少時間，或者花少少嘅耐心去解決。可以話有一個嘅解決方法喺度，但係你係咪會用咧？或者你係咪真係願意去好好同自己相處咧？呢一件事我覺得唔係話要多啲耐心，或者係要多少少時間去慢慢去同自己傾下偈咁樣咯。我覺得呢個咧係令我諗起嗰陣時我同你錄之前嗰個節目嘅時候有講到嘅嗰一番話，就係其實中醫入邊都會有呢個概念，就係當你活咗30-40年人所積落嚟嘅嗰啲嘅問題，等於你晚晚都夜瞓嘅，跟住成日都食凍嘢嘅，成日都涼冷氣嘅，跟住成日都唔顧身體嘅，跟住你要我食一劑嘅中藥之後，我就成個身體可以完全回春，其實咁樣都唔係好合理啫。佢話俾你聽，你都唔好信啦，係嘛？咁所以我覺得身心靈嘅嗰種狀態，其實某程度因為佢都係包括咗身體啊嘛。其實我覺得心靈嘅狀態都係，即係好似中醫個講法就係，如果你用40年嘅時間去發生呢件事，去積落嘅問題，咁我用1/10時間，即係等於我用4年嘅時間去逆轉翻去，或者將佢改變，咁其實都好似好合理啊。咁我覺得其實心靈嘅狀態其實都係一樣咯，即係我哋真係需要俾時間，而唔好強迫自己一下我就要。從我充滿恨，而家就充滿愛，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甚至我自己覺得一個狀態就係喺我眼中，我覺得身心靈其實某程度上殊途同歸啊嘛，所以其實喺我眼中，佢同佛學好似嘅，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研究佛學嘅啲想法，唔係宗教嘅佛咯，係真係一啲佛嘅哲學嘅部分。跟住我覺得，其實佛入邊佢唔係講你要將所有嘅七情六欲或者所有嘅情感都完全斷絕。佢只係令到你係唔會被呢件事一路牽扯，你唔好以為嗰個係一個實相。固然，當你經歷呢件事，可能去到某一日，你會真係呢啲情緒係好淡然到你根本上唔覺得佢出現咗，就等於每日都有樹葉跌落地下，但係你唔會覺得樹葉跌落地下係一件事咁樣。咁但係我諗至少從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唔好嗰個樹葉跌落地下嘅時候你就。你睇下樹葉跌落地下，又或者哇樹葉跌落地下，即係嗰樣嘢太高，甚至你過咗1個禮拜，你都仲感慨緊個樹葉跌落地下，或者仲感慨緊好傷心啊！樹葉跌落地下，夕陽無限好，跟住講1年咁樣，咁呢個就係嗰個所謂嘅情感凝聚咗喺度，停滯咗喺度。咁所以我覺得喺正念又好，或者一啲負能量啊、負面情緒都好，as long as 佢唔好太
過度，又或者唔好太長期地停留嘅話，又或者喺你慢慢了解自己嘅過程入邊，佢個時間幅度越嚟越可以去鬆動嘅，可以去變化嘅，又或者佢唔會一下爆得太勁嘅。咁我覺得其實對比之前，你已經係有所謂嘅進步，又或者至少有所改變，可以試到一個新嘅模式。咁最後就決定就係睇下你係咪喜歡呢一種嘅新嘅模式咯。咁我覺得對我嚟講，身心靈其實就係一個從來持續咁樣去了解自我，然之後去找尋一個更適合自己身心靈嘅一個過生活，或者去讓自己成長嘅一個過程咯。所以我記得我之前都有講過話，即係其實生活就係修行啦，因為你嘅修行咧，你嘅道場咧，唔係淨係響真係道場啊，或者真係一啲嘅工作室裏面啊，唔係你淨係你冥想啊，或者係你花好多時間去做清理啊，或者睇牌啊，各樣嘢嘅時候去修噶，嗰個修行唔係咁樣嘅，修行其實就係當你帶住覺察去生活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好多嘢。嗰個因由係點樣咧？或者係你，就算係你而家呢一刻係頭先所講嘅，就好感慨佢跌咗個樹葉落嚟啦。咁呢一個可能係感慨，可能偏向負面少少啦。咁但係講緊就係，就算係你好開心嘅情緒，都唔好捉緊嗰種好開心嘅情緒，因為好多嘢都係幻想，或者係如果你好執着，你好想去捉緊嗰個開心嘅情緒，你就唔係響當下噶啦，因為你執着緊你前日因為食咗一個大餐而感覺到好開心，然之後你就係不斷咁樣想去攞翻嗰個感覺，攞翻個感覺嘅時候，你就好難去感受翻我而家呢一刻我呼吸緊嘅感覺。咁所以好多時就係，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就係情緒過度真係唔係一件好事，即係你無論你大喜或者大悲，都唔係話一個最好嘅狀態咯。咁而嗰一刻好開心，我覺得就已經覺得感恩咯。咁如果你好唔開心嘅時候，就都感恩自己呢個唔開心，令到你發現原來自己有啲乜嘢要改進啊，或者有啲乜嘢可以去優化各樣事情。咁所以身心靈嗰個狀態，對於我嚟講就係我可以響唔同嘅方法去入手，去認知到而家發生緊咩事。咁當我哋知道發生緊咩事嘅時候，就可以，因為你頭先所講話啲嘅中醫食一劑藥就會好啊，或者呢啲即係好似變咗啲魔法咁樣，或者你好啦好翻啦咁樣。咁所以其實身心靈就係。對於我嚟講就係我可以俾我知道自己而家究竟可以點樣處理呢一件事，多一個方法去處理咯。咁所以其實佢都係一個幾好嘅唔同嘅層面去認識自己多啲啊，或者係認識自己種下咗啲咩因，而家呢一刻嘅果係點樣咧？咁啊。講到呢度咧，我要俾大家去知道一下我哋呢個 making of 嘅部分，因為其實咧我哋錄呢一個系列咧，我哋主要就係想真係傾下偈，所以咧我哋淨係 set 咗一個 criteria 俾我哋大家，就係大概係一個時間嘅長短啦，兩個 criteria，所以一個就係時間嘅長短，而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 set 一個主題。但係究竟要傾啲乜嘢，實際講啲乜嘢，我哋係完全冇 prep 嘅，我哋淨係挑一個我哋大家都好有共同感覺嘅主題。但係其實有一個 hidden agenda，我哋之前有討論過，但係今日冇 align 嘅就係，我哋其實係期待喺你傾嘅過程入邊，突然間會彈咗一句說話出到嚟，而呢句說話就係呢一集其實最後嘅核心。雖然我哋一開始唔知道，但係原來我哋係一齊喺共修不離嘅默契下去向住一個方向。而頭先我聽到一句句子，我覺得係今日我哋可以攞嚟做總結嘅一句說話，就係生活即修行咯。我都完全忘記咗我哋呢一個 hidden agenda。我哋頭先聽到生活即修行，我覺得得啦，我哋就可以今日就喺呢度斬啦。因為其實呢一個就係身心靈喺我哋兩個咁啱共修上面，我哋睇到嘅嗰個 essence 咯。因為其實好多宗教上面嘅嘢，其實以前可能你要去修行嘅時候，你就係要去苦行啦，你要去個寺廟度啦。但係其實好少係講緊你喺生活入邊修行。雖然會有提到呢個論調，但係唔係主導。但係我覺得其實去到近呢20-30年開始，尤其是90年代後開始，好多呢啲泛身心靈嘅工具喺美國開始、歐美開始普及，然之後再去到亞洲普及。其實佢全部都係講緊你點樣可以喺生活入邊去認識自己，而你唔需要真係匿喺一個廟入邊，唔需要喺一個宗教嘅背後，唔係一定話宗教同廟有問題，而係一個 alternative 去俾一個新嘅選擇，我哋可以去了解自己嘅身心靈。咁而呢樣嘢係令到我諗起佛嘅一個關於寫佛
學嘅人，佢曾經寫咗一句說話，我覺得佢對於生命即修行呢一個 concept 係講得好好嘅，就係話好多人以為作為屠夫嘅人，因為佢成日殺生，所以其實佢係冇辦法可以成佛。但係佢話佛陀講嗰句說話就係話呢個人反而比起任何人都更加容易成佛，因為佢每一日都殺生，所以佢更加明白其實生死係一件乜嘢嘅事。只要佢帶有一點點嘅覺察，個念一轉嘅時候，佢就會明白到哦，原來生命係咁樣。但係反而可能我哋每日舉個例子，如果你係一個修行嘅人，然之後你日日都淨係喺度食菜嘅，你係唔係真係唔想食啊？而係你係覺得呢個係一個規條，所以淨係食菜唔食肉嘅，你唔殺生嘅，然之後你滿口都係仁義道德嘅時候，咁你係咪真係有咁明白到其實死亡係一件咩事呢？可能真係一個唔覺意，突然間有盤好好食嘅肉放咗喺你面前，因為你冇食過或者你壓抑咗自己好耐，可能你就會瘋狂食。所以點解會咁容易有好多人會破戒？就係因為其實嗰樣嘢佢係匿埋咗一個避免呢啲嘅誘惑嘅地方去做修行。但係如果你唔翻返去生活入邊嘅話，其實嗰件事你冇辦法得到一個最確實嘅體會同埋成長咯。咁我覺得呢個就係生活即修行入邊嗰個核心，而亦都係身心靈或者現代嘅身心靈入邊嗰個核心嘅精華咯。同埋想同大家去講下一個，如果你真係經歷緊生活上面一啲好負面嘅情緒啊，或者好負面嘅事情咧，正如 Kelvin 所講，其實呢一件事對於你嚟講，可能未必係一件好壞嘅事，即係可能可以帶點一點希望。正如屠夫都可以最容易可以成佛嘅，只要你個念頭一變，其實就可以。就係正正係因為你經歷過你而家嘅苦，你先會可以有一個誘因去令到你更加進步咯。都希望當你真係遇到一個好唔開心嘅狀態啊，覺得好辛苦嘅狀態，都可以帶一絲嘅希望俾大家。希望我哋今集嘅一個咁閒聊嘅傾下偈，可以俾到大家喺入邊執到你哋需要執到嘅嘢，因為其實好意識流嘅，好傾偈嘅，而亦都係我哋想做出嚟嘅效果。咁但係我相信大家總會可以攞到你哋需要嘅嘢咯。咁又或者如果大家都攞唔到嘅話，都冇關係，因為我同 Jenny 喺傾偈嘅過程入邊，我哋應該互相就攞到我哋需要嘅嘢咯。係。如果你第一次聽到我哋嘅，咁就好高興認識大家啦。希望接下落嚟，大家都可以成為我哋嘅共修 buddy。當我哋去到後期或者再多啲創作嘅時候，大家都可以講俾我哋聽，想聽啲乜嘢啊？咁我哋就再去交流咯。咁我哋都好期待之後個發展會係點，因為我哋完全唔知道嘅，因為我哋完全都係一個好 flow 嘅狀態去開始呢一件事。咁希望呢一件事可以繼續 flow 落去，同大家一齊成長又好，或者一齊喺生活上面修行都好啦。咁希望可以大家一齊加油咯。咁就期待下次同大家一齊再傾下偈啦。拜拜。